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博巴同你講社區線為你而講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呢度，打健康就上邊啦。我上蓋喎，係啦，我上蓋係想同大家分享咧，就係話之前咧有好多街坊同我哋講，打呢條路嘅時候咧，日曬嘅淋啊，好整曬啲淋啊，非常之唔方便。咁啊，可能又要去買餸啦，又要送小朋友翻學啦，咁又擔遮兩個嘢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之前咧都講政府去反映，佢想喺呢條路咧去加設一個方便巴士嘅路。街坊嚟問下咧，裝咗呢個行人上蓋咧，有冇啲咩好處先？係咁，佢前都講下你啊，你覺得咧，當你加咗呢一個嘅行人上蓋，你覺得有咩好處？地方咧，首先咧，我覺得喺啱啱講咧都係多啲啦。其實加咗呢個上蓋咧，人哋行到去嗰邊有多方便好多嘅。因為我自己開到行嘅，之前你加上去嘅時候咧，我講呢度咧就係我覺得依家就大家天氣熱咧，喺呢度啦。咁我哋都希望咧，呢度你仲會加翻啲光管啊等等咧。夜晚嘅時候咧，當唔到嗰時候咧，係可以照顧呢條路。咁有唔少嘅建議，歡迎大家再俾我哋。如果大家想睇到最新嘅 YouTube 片，歡迎大家訂閱博巴同你 talk， 亦都請大家幫忙分享、share 同埋撳個 like。我係博巴，下次再同你 talk。